我要揾條路過佢哋喎。唔得㗎，右邊咧係入翻去㗎。哇！叔叔就係飛咗出街喎。叔叔揸車好搞笑。咁瓜勁咯。點解會跌落山㗎？可能唔係跌落山咧。我見到姐姐個後邊啦。唔使掉，你食咗佢。我哋唔係玩孖寶賽車喎。好掉啊，旭仔，坐好啊。坐好啊，旭仔，你跌咗落地就恭喜你㗎啦。先啦，大哥，唔好亂掉垃圾啊！唔好掉垃圾啊，碌仔！你睇下個地下一啲垃圾都冇嘅，呢度啲人好有秩序，好有公德心㗎，佢哋唔會亂咁掉垃圾㗎，佢哋係乖仔嚟㗎。點解孖寶賽車咁曳？唔係孖寶賽車咧，係要用道具去打贏啲對手，明唔明白？我而家咪話俾你知道咯。咁咪打贏佢咯，可以。Stop recording。冇錯啦。